道歉蝗蟲，咁樣好危險噶！喺正條大路度踢波，仲整爛我副眼鏡，點樣賠翻俾我啊？道歉啊！雖然個波係我踢嘅，但係個波嘅主人係你嚟喎。但係今次提議踢波嘅人係你喎。我一早話咗喺學校嘅操場踢波，但係胖虎就話唔緊要咯，求其喺大路踢咪得咯。你話咩喎？總之就唔關我事咯。係你唔啱喎。你咁講即係賴我啦！的確係你唔啱喎。哎呀，咪住啊，咪住啊，講下道理好喎。而家係大雄佢避唔開個波啫嘛，係佢唔啱咪真。冇錯啊，比賽係我一定避得開。我都得啫，一定會閃得開。你再我踢翻轉頭添，係佢自己行路唔帶眼啫。咁啊係啊，都係佢論盡啫嘛。係佢唔好。喂，咪走住啊！你話咩話？點可以咁噶？佢哋連一句道歉嘅說話都冇講過。咦？好啦，一於教訓下佢哋啊！係咪有法寶俾我用啊？睇手勢就知件法寶唔簡單。道歉蝗蟲，係咩嚟噶？嘿嘿，呢種蝗蟲豬捐入人嘅鼻哥窿之後，嗰個人就會即刻頭耷耷猛咁認錯噶啦。其實今次嘅事，我食咗個波餅，根本就係我唔啱，好對唔住啊！係我冇辦法避開飛埋嚟嘅波啊！呢件事你唔使道歉噶喎。係我唔啱。神奇粉，仲有啊，尋日我食咗你件豆沙包。哎呀！嘿嘿，我個百寶袋入邊有好多道歉蝗蟲噶，百寶個個人都向你道歉啊！再問多你一次啊，係咪冇心向我道歉啊？咁啊係啊。係啊，咁冇辦法啦。好啦，我已經反省過噶啦，真係估唔到我竟然咁邪惡。我生得咁英俊啊，但係個心啊咁邪惡，再加上我咁有錢，使極都使唔完啊！其實我唔中意你啲咁嘅反省。哎呀，你打我啦，盡情咁打我啦！仲好啊，佢都叫你盡情咁打佢咯。真係可以打啊！冇錯啊，大力啲打啦！我打。你搞咩啊？唔可以咁求其噶，唔該你認真少少啦！真係打你。係啊，一定要盡全力噶，唔係我永遠都會唔安樂噶。係咁，我唔客氣啦。哎呀，咁樣打好小兒科咗噃，仲未抵消到我嘅罪孽啊！打到我手都痛埋啊！到第二個啦，係啊，繼續打我啦，唔好俾佢哋。咩話？叫我向你道歉？你唔係食咗炮子打嘛嘛？嚟啦！我的球，我的球！你都知你自己唔啱咧。原來我係咁邪惡噶，我竟然喺條大路上面踢波。明白就最好啦。唔得啊，仲未夠，我要懲罰自己。我明白噶啦，既然你反省過，我唔會追究噶。唔得啊，淨係咁睇唔到，我反省係誠意啊！呢樣嘢嚟打我啦！你冷靜啲先啦。你唔肯用呢樣嘢打我嘅，我就打你。嚟啦，佢盡情打我一身啦！咪立亂打噶。對唔住啊！冇用噶，點都捉唔到佢哋噶啦！呢次弊啦，好大件事啊！佢哋飛到周圍都係啦，大件事啊！大件事啊！
哦，我呢份人真係好衰，都係我冇。我真係最大惡極。咁就弊啦，我哋用神奇粉審佢哋，等我哋噴翻嗰隻蝗蟲出嚟啦。行唔通啊！我樽神奇粉好似跌咗啊！有冇人啊？我哋想買神奇粉啊！你哋都係走吧啦！啊！老闆，我哋想買神奇粉。我係個超級大壞蛋，我已經再冇面目見世界上任何一個人啦！我打算今晚漏夜執包袱走人嘅。翻屋企攞嘅話，一定會快好多嘅。好對唔住啊！唔係啊，係我唔啱先嘅。而家搞到個個都猛咁喺度同人哋道歉。啊，嗰個咪係小靜？做咩啊，小靜？你唔好理我啦！好似我呢啲咁邪惡嘅人，一定要好好反省，先至對得天地良心。你邊係邪惡嘅人喎？你性格咁文靜，喺學校仲有個高材生嚟。其實每次測驗、考試我都出貓噶，唔止出貓啊，我仲做咗好多其他壞事。例如啦，人人話最有錢嘅係我。咩話？王府話我畫公仔笑過呢個大雄真係好可惡啊！連我都夠膽話嘛！就係我講大話，特登話係大雄你畫。你竟然咁樣害大雄啊！哇，係胖虎啊！哎呀，等陣啊，我要向你道歉啊！主席咁同佢都講。係唔好啊！佢真係會打你一身噶。好對唔住啊，其實係我喺黑板畫公仔笑你蠢。仲有啊，尋日我仲喺你背脊度貼住寫住走音大猩猩嘅紙，請你盡情咁打我，直至你下咗道氣為止啦。咩話？你嗰啲只係小事嚟，同我所做嘅嘢根本就冇得比。我而家諗翻你都覺得好內疚啊！冇錯啦，我一定要同所有人道歉先得噶，係咁啦。你冇走啊！哎呀，今日真係好忙啊！小夫啊，小夫，我都要向你道歉啊！我試過整陷阱啊！唔係嘛，因為咁少嘅事你就叫停我，真係服咗你啊！我而家要向183個人道歉先至可以清到條數啊！哎呀，好忙啊，好忙啊，好忙啊！又會咁嘅，竟然會完全冇人理我嘅！要快啲拎神奇粉過嚟至得啦！如果唔係，所有人都會失控啊！係靜香啊！靜香，想你幫下手啊！頭先小靜同學佢，好對唔住啊，大雄。係咁嘅，之前請你食嗰啲曲奇餅，其實唔係我整噶，我講大話，啲曲奇餅其實係媽媽整噶。連靜香都中咗招啊！仲有啊，請你食嗰啲曲奇餅全部係失敗咗嘅，焗好嗰啲我請晒出幕餐食啦。算啦，唔好講啦，講落去盞令我更加傷心。係靜香同學啊，係我唔啱，之前匿埋喺樹叢度嚇你個人嗰個係我，係我唔啱啊，要講對唔住嘅係我，唔係你。情況越嚟越嚴重啊！要快啲搵神奇粉啊！快手啲啊！快手啲啊！快手啲啊！兩位又點樣啊？你哋兩個好趕時間啊！入去嗰邊嗰間屋偷咗好多嘢啊！請你兩位送去警察局啦！係咪唔得先？唔唔係，係。拉我啦！個橙嚟噶，唔該拉我翻去啦，拉我翻去先啦，拉我先我嘅，我偷過9次嘢添啊，9次嘢啊！最唔啱嗰個係我啊！做警察做咗咁多年，我都從未拉過個賊嘅，因為我白出糧，令到政府財政赤字擴大，搞到大家嘅生活咁痛苦。如果要拉嘅，都應該拉我先。各位市民聽住，一直以嚟我貪贓枉法，收受利益，我要向大家道歉。係我用錢賄賂佢嘅，真係好對唔住啊！係我錯先啦。我仲有力量好得人驚。快手啲啊！
媽媽真係好對唔住啊！晚晚我都話要加班，搞到好夜至翻。其實我同啲朋友打牙交。係我唔啱至真啊！我買咗咁貴嘅嘢都冇同你講，好對唔住。係我貪靚貪慕虛榮啊！我唔啱就真啊！神奇粉喺邊啊？揾到啦！好啊，好對唔住啊，好對唔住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。唔係啊嘛？咩事啊？咩玩？你講大話呃我？咁你咧？你當我發咗達啊？你仲話我？老細知有地方咪會更加亂。你咁㗎？